喺我又緊張又期待咁喺度等緊上台影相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工作人員點人數，數數下發現咗係單數，最後我就由1對2升級咗變咗1對1，突如其來呢個變動令我又開心又興奮又不安。輪到我嘅時候呢，我就見到阿 Key 呢就企喺遠方啦，前邊就有個工作人員同埋一個保安，佢哋就指示我呢就要企喺某個圈圈位度等影相。當我企好之後呢，阿 Key 就會喺後邊行去我隔離，打完招呼，阿 Key 就好快企好，純熟咁擺好個 pose 準備影相。咁因為我個袋呢有啲大，所以我花咗少少時間執執整整。當我望向攝影師嘅時候呢，我見到佢隻手係咁撥係咁撥，咁我就諗啊，係咪因為我靠太近阿 Key 啊？所以咧我就慢慢咁移開啦。點知阿 Key 發現咗之後，佢就話 Not you, not you， 好開心咁影完相呢。走嗰時我忍唔住係咁同阿 Key 講 You are so beautiful, you are so beautiful。跟住阿 Key 咧都好 sweet 咁樣咧回咗個心心喎。雖然之後要花成3個鐘頭先可以翻到屋企，但係真係好開心啊I love my job, I love my job, I love my job。